大家好，我係一 C 班6號張柏雄。咁咧，我今日咧就要講一講呢個水力發電模型嘅改良啦。咁咧，我就改良咗佢上面嗰個嘢啦。我就加咗一個比較強嘅摩打上去啦，令到個風嘅發電咧就會變得更加勁啦。咁我改良咗呢個之後咧，呢個水力發電模型呢個咧就運作得比以前咧就運作得快咗好多啦。咁咧，我覺得大家咧都可以試一試我呢個改良啦。咁咧就多謝大家聆聽啦。我今日呢個介紹完畢。